話說我想食呢一間嘅甜品好耐㗎啦，但係嗰日咧真係太晏去到咧已經好多嘢都賣晒，仲要勁多人排隊。咁我就知道佢哋九龍咧新開咗一間店嘅，今日就早啲過去，終於買到佢哋啲嘢食啦。咁今日咧基本上佢哋有啲我都買咗嚟試下嘅。咁呢個我期待咗好耐嘅杜拜朱古力麻薯，之前咧咪好 hit 嘅，但係我係咁耐以嚟都冇食過冇試過，今日終於俾我早啲嚟呢度買到。佢呢個咧真係好好食啦！佢呢個皮咧就唔係好甜嘅，但係好煙韌同埋好薄，最緊要係裏邊嗰個料咧好好食啊，整得。不過到呢個咧就係佢哋呢度又係好出名嘅，上次又係喺灣仔買晒，所以我決定第二日再嚟過嘅斑蘭味嘅千層糕啦。呢個就係藍棗味嘅。咁聽佢哋講咧，所有嘅呢啲咧全部手工做啦，同埋咧因為一層層所以好考功夫。所以佢哋咧耗時整一個咧都要成5個鐘嘅，係真係超香斑蘭味，但係唔係好甜，同埋咧佢嗰個口感咧係好彈牙。係軟糯嗰個感覺。好，到呢個福盒，呢個係櫻花紅豆大福、紅豆糯米糍、開心果糯米糍、芋頭糯米糍。有呢個先，呢個又係我之前已經睇人啲片食咧，我見已經好有食慾，勁想食，因為好靚糯米啊，好香喎，真係有陣櫻花味。同埋啦，其實呢度佢都有介紹嘅，佢係採用100% 食材製造嘅櫻花大福啊。門口咧又係。佢唔會整到一劈嘅，佢裏面就有啲罐頭嘅火粒咁嘅呢個。到呢個芒果糯米糍，你睇真係手板咁大啊，同埋真係要讚下頭先我食咗幾個糯米糍啦，每一個個餡都做得好靚，同埋佢個皮最緊要嘅糯米糍，佢個皮真係咧夠薄，但係又夠煙韌喎，太厚又唔得，太薄咧又冇個口感，所以佢呢度啲皮真係做得好靚。我橙朱古力一打開個盒咧，勁香朱古力味同橙味，個橙咧就係佢哋自己烘乾啦，新鮮嘅搵啲辣子去做嘅啫。佢個橙咧係煙韌。如果你哋咧攞住呢張紙或者睇咗呢個視頻，攞住視頻嚟呢度咧，就已經可以有呢個優惠噶啦。頭先糯米糍買完已經俾我食晒啦，所以咧我決定再買啲攞翻屋企同埋俾朋友食。佢哋啲嘢咧都每日新鮮手工做嘅，所以買咧就趁早啦，晏啲嚟有機會賣晒㗎。